好冇？好啦，咁多謝各位，我哋做少少分享，咁亦都恭喜我哋尋晚啱啱領洗，亦都領咗堅振嘅弟兄姊妹們啦。咁其實當中咧有我哋幾位，亦都有同我哋一齊上堂嘅 Daniel 啦，今日好似冇嚟，天送叔，有 Rachel 啦 ，Brian，仲有喺台灣嘅七，咁好感恩。仲有感謝神父，仲有我哋成日都覺得眾天使們都係天使一路協助緊我哋成個過程。咁亦都當然仲有感謝主。喺呢個時候，我想邀請Simon 先分享下，但係今次咧有個要求嘅，慢少少，好嘛？OK， 我知道你得嘅。好咁好多謝阿 Jeff 啦。咁我之前咧係返摩門教嘅，我就喺選擇天主教之前咧就掙扎過好耐嘅。我嗰陣時就心諗，我要一係揀天主教定係東正教會咧？呢兩個教會好似係最接近最早期嘅基督信仰嘅。咁但係最後尾我都係揀咗天主教嘅。最打動我嘅係咩咧？就係中途傳承，彼得拎住天國嘅鑰匙，去咗羅馬設立宗座，條命一代一代傳落去。仲有天主教都有豐富嘅教義，例如和之句、聖母無原罪、教宗無誤論、煉獄、變質說同埋完整嘅舊約聖經，呢啲全部加埋，我即刻拍板，我要交天主教，哈哈！我哋嘅背景都好唔同嘅，有啲人之前係返基督新教、摩門教、佛教，有啲由細到大跟屋企燒香拜佛，有啲人都係因為自愛先踏入教堂。但係天主用唔同嘅方式照顧我哋，真係好神奇啊！係啊，其實咧，我哋幾個都有唔同嘅背景啦，有唔同嘅原因被天主召叫喎。其中咧，我哋有特別我啦，我就係即使未認仔嘅時候，都覺得天主一直陪住我，經歷喜同悲。有啲同學咧就係由細到大都係返天主教學校，覺得如果要信教就一定要信天主教。有啲係 BB 嘅時候咧，就收到媽咪嘅祝福，但係61年後先正式接收到，真係天主嘅安排，實實在在咧用呢個能力去經歷咗低潮啊！冇錯啊！無論之前信啲乜，冇信乜，天主都用自己嘅方式照叫我哋 call 嚟㗎嘛。而舞蹈過程，我哋都可以感受到大家對認識天父嘅渴求啦，希望同父建立心靈上嘅關係。而呢2年之間咧，大家由3識7啦，去到一齊朝聖、靈修、拜苦路、食蛋、烚蛋、包蛋，導師都同陪談員真係好有心機添。有啲撐住拐杖都有行斜路陪伴我哋，課前準備課室，走嗰陣時又擔心我哋遲到，成日都去幫手搬台，真係好多謝你哋啊！所以 Jeff， 你話佢哋係咪派嚟嘅天使係冇錯㗎？OK， 好啦，領洗咗之後咧，咁我哋大家都會各自各用唔同嘅方法，跟住主嘅帶領啦，去行唔同嘅路嘅。咁我哋當中有啲同學就會話覺得即係會多啲反思啦，會多啲克己啦，用天主嘅愛去生活同寬恕啦。咁亦都有同學話想建立一個公教家庭，即係希望屋企裏邊有信仰。講就好易啊，唔係好易嘅，大家都知道。即係呢個係一個 challenge 嚟嘅。亦都有同學咧，即係決意做屋企嘅光，令到屋企咧即係有光喺裏邊。咁而我自己咧就繼續學點樣交託，點樣去用信望愛去簡單去過生活。亦都喺需要嘅時候，大家可以圍爐取暖咁樣。咁Simon， 你覺得點啊？唔係喎，好似 Chris 有啲嘢講喎。喺6位新教友裏邊咧，我係年紀比較大嘅。咁老人家中意講下往事嘅。我回憶翻4年前咧，我第一次參加舞蹈班，咁因為種種
種原因啦，就未能夠練到尾。咁所以喺2年前我就再報讀，就而家呢個舞蹈班。咁好慶幸得到咁多位好有質素嘅導師，同埋各位陪談員、各位同學，佢哋係循循善誘，好有耐心咁樣引導我哋，令到我哋係能夠成功喺昨日得到聖洗，係好感謝佢哋。我嘅分享係咁多。係啊，我唔記得最緊要係感謝我嘅太太嘅。耶！我哋大家都有唔同嘅目標。我想加入歌詠團做副祭，喺信德、望德、愛德中日出而善，完成婚姻聖事，繼續學護教學同埋神學。最緊要係成為地上嘅鹽同埋天上嘅光，仲要做好榜樣，用自己嘅信德同埋行為去感染身邊其他人，一齊接近天主。Simon， 勁啊！OK。只係因為咁咧，我哋好欣賞 Simon。即係呢一種咁嘅 energy 啊，呢一種咁嘅即係率直啊咁樣，我覺得呢個好難得。多謝你啊！多謝你嘅分享。咁亦都講到即係婚姻聖事咧，成日講啊嚇，即係識女仔啦嚇，識緊啦你。OK， 咁我明嘅。咁就而我最大嘅心願咧，就希望即係每次彌撒都記得呢個舞蹈嘅經歷啦，亦都感受到，亦都知道學習咗主嘅臨在啦。咁喺每一次領聖體嘅時候，好似回想翻呢個旅程，與主同在，領受聖體。亦都好似 Brian 有講過喺分享裏邊，亦都話死去舊我，活出新生命。咁希望繼續大家喺主內呢個家庭繼續學習。咁就sorry。係啊，多謝天主啦，好感謝天主，亦都好感謝導師同各位陪談員，同我哋一齊同行嘅兄弟姊妹。希望我哋而家領洗咗之後咧，繼續成長喺信望愛入邊成長，亦都可以繼續做天主嘅鹽同光。同大家記得飲多啲活水啊！咁我哋嘅分享差唔多，咁亦都想問下陪談員導師有冇補充啊？有冇補充啊？冇啊。OK， 多謝。好，咁最後啦，好唔好？Amen。Amen。願主陪喺度。